該晒棒哥風再起時嘅，我諗係咪好多人都低估咗呢匹馬曾經係同程贏過跨境寶馬？係啊，其實佢本身因為隻馬咧佢未厭啊，所以可能咧佢始終都有個即係有啲可能有個喺度諗嘢啦。因為上次咧，我覺得佢即係中段嘅時間咧，佢突然自己 shoot off 咗啊，淨係 off 咗啲。咁我覺得相信咧，佢根本就唔係話佢冇能力，而係佢冇做到佢即係嗰個競賽個需要嘅競爭。所以咁所以即刻即係翻嚟，即係再補翻跑1200啊咁樣，即係3次，因為1200可能嗰個壓力大啲咧，咁對佢嚟講咧就唔會俾佢有個時間去諗嘢。同埋嗰個配備變到今次就重戴翻嗰個眼罩而唔戴個 visor，係咪都係呢個原因咧？係啊，即係等佢 focus 啲，唔使話等佢有嘢望啊，或者等佢向前就集中多啲。但係贏馬嗰個過程其實都唔簡單嘅，其實同尤其是轉彎嗰陣時，你覺得其實個勝算係點咧？其實事先咧，我預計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可能有機會咧，其實沿途個走位個取位咧係唔會理想嘅，因為內州幾隻馬咧都會差唔多有咁嘅相同嘅速度啊，咁所以我哋攞到一個好嘅 travel position 咧唔樂觀嘅，我自己嘅分析啊。咁但係即係幸好呢場馬咧，就外側有幾隻馬咁樣冚埋嚟啊，尤其潘頓嗰隻冚埋嚟，變咗咧我雖然係3段，但係都係有個好嘅 cover，咁對佢嚟講咧就係理想嘅。再一次恭喜晒，彭哥，恭喜晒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